食講生活嘅環節啦，咁就因為琴日已經做咗個預告嘅，咁啊今日唔見咗蕭公子啦，剩翻我同爸爸喺度啦，咁就琴日做咗預告咧，就話今日會有個重量級嘅嘉賓嚟嘅，咁啊呢個就彭少，咁就我哋識咗幾多年就唔好講啦，因為已經係再講話暴露年紀㗎啦。咁你因為點解今日要請彭少上嚟咧？因為咧涉及到咧就有大家好中意聽嘅兩個範疇嘅專業啦。咁就因為我同彭少咧就雖然唔係話成日接觸咧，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候有關於專業性嘅嘢咧，有啲嘢咧我係都會揾到佢幫手嘅。嗱，包括運動上面啦，咁仲有女士最喜愛嘅翡翠啦。咁但係講呢兩方面嘅嘢之前咧，咁我哋就先小聚一下先啦，因為我講下我哋前設嘅嘢啦。咁嗱，咁我哋咧之前咧其實我哋識於微時啦，咁就有5個最曳嘅小朋友啦。咁啊，反而另外嗰3個咧，咁啊我就係可能讀書嗰時玩就會玩埋一齊多啲。咁啊正式進入社會之後咧，其實我係同你嘅接觸係密切啲喎。係啊。因為點解咧？咁啊你知啊，阿華仔咧，咁佢嘅工作背景就非常之犀利啦，咁有個副音啦，咁啊，因為佢嗰啲就係焗接㗎啦，咁啊，而且我哋身邊都冇幾多人可以接觸到部隊嘅生意啊！喂，大佬南海艦隊真係講出嚟拗晒頭，咁因為咧每次接觸佢咧就好麻煩嘅，因為我同佢無論微信啊電話溝通咧，我係第一時間會係點樣咧？唔係話鏡住啲乜嘢，係驚。無論玩又好或者做嘢都好咧，係驚影響到佢去做佢嘅工作，因為每次都好忙嘅佢，一陣間又話要接邊個中將啊、少將啊嗰啲唔好講啦，喺度就少講。即係佢係每一次都係會有呢個範疇嘅嘢，而且係好急嘅。咁但係其實點講咧？我哋先唔好講話揾完唔揾到先啦，因為佢呢啲就係即係上一代落嚟嘅嘢，而且係冇得揀㗎，佢都冇得揀啦。咁而且佢就可能有個細佬，佢細佬亦都唔會接觸嘅。咁另外阿龜咧，阿龜你都知啦。咁佢同我哋有一段時間係好脫節㗎嘛。咁佢因為同我哋有個時間差，佢一路好似佢去咗美國咁。因為點解咧？佢喺 GBA 度做嘢啊。咁佢有一個封閉式，同埋佢個上班嗰個係3班嗰個時間4班3文卷啊。咁佢而且個時間好長啦。咁後尾咁佢先就早10年前先又脫離咗出嚟啦，因為GBA 又搬咗去最早搬去彭州，後尾依家就再搬再遠啲啦，去到南沙添啦。咁佢就唔去啦。咁但係當其時我哋都好惋惜嘅，哇！大佬嗰隻都叫半個飯碗嚟㗎嘛，鐵飯半隻，因為佢係屬於廣州市嘅標籤啊，即係等於好似輕工嘅下邊嘅旗下產品咧，佢即係嗰啲咩興金錢啊呢啲咁嘅即本有個品牌咧，佢而家全部輕工一次過立晒㗎嘛，咁佢呢啲係受保護㗎嘛，即係難聽講句，無論佢盈虧都好咧，佢係唔會執嘅，嗰啲企業係永遠都唔會執嘅。咁哇，咁對於我哋嚟講係太正啦，係咪先有個咁嘅飯碗？咁啊，另外咧，阿峰哥咧，我呢檔嘢開嘅時候咧，佢係會曾經我哋參與埋一齊嘅。咁但係佢嘅人咧就點解唔係話個人品問題，而且佢係太不羈啊！即係去到其實講緊5年，即係去到我哋依家咁嘅年紀，其實已經開始慢慢腼腆啲啊，收斂啲。但係佢唔係喎，仲係好似我哋20零歲嗰年啲小朋友咁喎，拎住支Johnny Walker， 係啊，拎住支 Johnny Walker 係成晚咁㗎。我話大佬，即係偶爾1個月1鋪2鋪可以啊，但係呢1個禮拜幾萬咁搞唔掂喎。咁即係變咗係，即係佢係咁樣咯。即係但係佢人係好好嘅，好爽朗嘅。咁同埋即係我哋呢間公司，佢係幫咗好多嘅。即係因為我哋係小白入嚟㗎嘛，係完全唔懂嘅。咁佢好多嘢細節嘅嘢教我哋點樣識貨啊，同埋點樣分級別啊。唔同個國家有啲咩優勢啊？市場上邊嘅接受度係最中意啲咩貨啊？慢慢，所以依家即係你唔好睇我哋平時淨係可能豬牛羊落去都係搞呢啲，同埋搞呢啲咁嘅酒呢啲嘢。酒呢啲嘢就本身我㗎啦，即係我哋自有嘅知識水平嚟啦，即係我哋本身係優勢嚟嘅。但係當其時，如果我哋單純做呢個係運營唔到嘅，因為即係如果你飲嘅嘢你唔結合埋個食，
黐埋一齊咧，你就好難做，因為你同一個客戶嘅，我哋都提供服務俾佢啫嘛。你提供一個服務俾佢，同提供兩個服務俾佢係冇區別噶嘛。好啦，咁我哋嘅前節交代完，咁所以咧就點解咧？同你嘅接觸會多啲咧，因為我覺得你會比較難聽講句係貼地啲啊。係啊。即係無論出咗嚟社會之後咧，我覺得係無論你從事邊一樣嘢都好咧，係比較難聽講句就係啱嘴型啲嘅。底層。即係唔係唔好話底層，即係民生啲咯，即係會同埋容易接觸啲咯。咁但係咧就其實阿彭少最發揚光大嗰個係我哋讀書嗰陣時嗰個，反而係你喎，知唔知點解？因為咧喺你其實你都屬於一個半職業嘅人士喎，即係話喺運動方面啊，即係尤其你係中意踢波嘅啦。咁其實依家仲有冇話好似之前咁一個禮拜2場咁就冇？有㗎，1-2場啦。依家都仲可以 keep 有。哇！真係年齡組㗎嘛嚇，打年齡組。係咁問題一個禮拜2場到3場呢啲咧，係我哋小朋友嘅時候先至可以1到2。即係你係要對一樣嘢係幾咁熱愛先至可以投入到咁多時間落去咧，係咪先？但係你係冇停過喎，即係持續咗20-30年。即係雖然依家係有少少凍啊，大家可能 fans 睇唔到啦。其實一到夏天嗰陣時候，哇！真係阿彭少個身形真係〜即係等於同你睇電影啊，張家輝當其時嗰啲甩水狀態，佢唔係話呢1年半載係咁樣喎，就係10幾20年嘅身形都係咁喎，鋼條一樣喎身形。喂，其實去到即係話你每個禮拜嗰個運動量咁大，對於嗰個飲食係有冇咩話你要注意，或者平時你係有啲咩係戒口啊，或者唔食啊咁樣嘅？冇乜都冇啊，因為其實食咩，但係因為你嘅消耗量應該係基因。除咗基因之外，其實應該係你嗰個消耗量太大。有可能係啊。即係你其實你食咩嘅食嘅咩對你嘅影響都唔大，因為你個運動量大啊嘛。應該係。咁啊，但係你好奇，因為點解我啱先所講嗰樣嘢咧？因為其實原來我哋間母校就係足球學校嚟㗎。係啊。為國家咪即係難聽講句，為廣州市啦發揚光大嘅係咯。即係當其時，好似球王 Billy 都去過嗰間學校喎。應該我哋係第一代㗎，試點啊嗰陣時。係啊。有珠江足球學校啊。但係之後係好出名㗎嘛，好出名。即係而家都好出名。而家都好出名。都係以呢樣嘢為目為業，即係光榮㗎嘛，好似係。係啊。佢係咩嚟㗎嘛？特色學校嚟㗎嘛。但係佢而家都教好多即係足球嘅人才。多。特長生仲有好多，出到即係都以運動為主㗎係嘛？係啊，直情係招特長生。咁樣啊？咁但係踢波得嗰啲你就嚟㗎。喂，但係講翻呢樣嘢喎，即係雖然佢間嘢係咁出名，經營咗幾廿年，但係好似我哋認識咗咁長時間，都係唯一嘅一次見到國足係出咗世界嘅啫喎。係啊。之後仲有冇命見到都仲係一回事喎。有難度。你都覺得有難度？有難度。即係但係其實嗰陣時我哋應該係03年出咗去嗰次係02係。但係嗰陣時我哋都係仲係好細嘅喎，02嗰陣時仲係好細，即係出咗嚟社會做嘢無咯喎應該。你90幾年？20零歲咯。係咯，我哋90幾年。出咗嚟幾年啦係。係啊。出咗嚟幾年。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仲未90幾年仲讀緊書㗎嘛。係啊。咁你係0幾年啱啱爆出嚟。啱啱做嘢係。啱啱爆出嚟嗰陣時候。咁喂，呢度又講啲花邊新聞啦。咁其實你自己覺得感覺係因為人嘅問題定係體制問題較大多啲？因為呢個話題咧，呢個社會話題咧，可能大家會關心多啲。因為我哋呢邊咧，南方呢邊咧，其實對呢樣嘢係冇咁有感觸嘅。但係你睇每一次咧，有啲國際性嘅賽事咧，喺北方嘅球迷咧。佢無論你係即係去到咩程度咧，佢哋都好熱衷嘅。係啊，你覺唔覺啊？每次喺度嗌咩成都係內地嘅城市會比較多啲，反而話你話長三珠三角呢邊咧我就好少聽到我身邊啲人一大棚人約埋我哋去睇國足啊，今次亞洲杯啊，或者係或者係世界盃啊，就好少嘅。但係喺外省係好多嘅喎，比較狂熱啲係。係啊，比較狂熱，即係而且佢哋係即係當然啦，嗰個消費都唔平喎。即係譬如你假設我哋成扎人組隊
譬如你去四川睇啊，咁你冇理由即刻翻噶嘛，咁你一攞回其實個水腳都唔平喎。係啊。咁但係對於我哋從小到大嚟講咧，即係你對於一樣嘢嘅支持咧，其實係咪應該佢會有即係有啲好嘅成績，你先至會相對咁狂熱嘅咧？咁其實佢又冇即係幾十年嚟咁差，但係佢都仲係即係都係不少咁嘅狂熱者去呢個好難得嘅喎。即係因為嗱，你睇下係咪先？因為嗱當其時咧，我最經典聽到嘅彭少嗱，呢度又講一啲其他一陣間我哋會講到下一個環節，即係我唯一一個聽到身邊有朋友咧竟然話佢哋嘅圈裏邊係有人係包機去皇家馬德里或者係去巴塞隆拿去睇國家打比嘅喎。我第一次喺你話俾我聽啊嘛，呢個故事係發生喺你身邊噶嘛。咁但係當然啦，當年嘅嗰個經濟係好蓬勃嘅時間啦。咁但係你話喺嗰個年代，竟然有人去出資咁大嘅錢去消費，其實你即係我唔係話驚歎佢哋去睇啊，我係驚歎幫佢哋做服務嗰扎人，哇可以賺到幾多錢咧？你話喂包機去西班牙睇國家打比喎，喂嗰張飛都唔平啊！係啊，齋嗰張飛好似話1500歐，就嗰張飛。今時今日唔得啦，都已經計幾人民幣。係依家係講緊12年嗰時。我最近嗰次我哋接觸嘅嗰個平台，即係睇都係講體育節目嘅，係2000幾歐，2500幾歐啦。係啊，都係萬幾。哇！我覺得好癲啊！帶張票。哇！我覺得好癲啊！真係呢件事真係，即係有錢還有錢啦，即係你有錢佬嘅生活咧，我哋係想像唔到嘅真係。咁啊，再講翻體育運動嗰樣嘢啦。咁但係咧就阿彭少咧，佢唔係淨係熱衷於即係話我哋喺個足球校出嚟，咁佢一路係好中意去從事呢個運動。但係單車啊，你都係好狂熱嘅喎。玩下咁樣踩下。哇！你嗰啲唔係叫狂熱，你嗰啲唔係叫玩下喎，大佬你嗰啲成100公里咁組隊咁樣去。都算玩下。喂，最遠其實係成 team 人係踩到，因為嗰時你同我去到邊度？去南沙。係南沙啫，我只不過係南沙啫。南沙南沙來回都係100幾啫，都係100幾公里。知唔知啊？係咁上下。喂，南沙唔係南沙都好大嘅。去到盡頭咯。即係19衝、22衝嗰度，即係已經見到海啦。係冇錯，都係即係50度，一望過去就係東莞嗰度咯。22衝嗰度叫22衝。都係70度頂晒籠，咁來回充其量都係150。咁需時要幾耐咧？你咪計咯，平均。即係你哋一日㗎啦，其實一大早出。係一大早出去，即係6、7點出發，夜晚6、7點翻嚟咁10幾個鐘。12粒鐘。咁你中午去嗰度食飯啊，玩下咁當然啦。平均時速你咪計團隊咁咪20公里唔多夠咯。咁你150公里咁啊，但係有淨踩嘅時間咪7、8個鐘咯。你計埋你食下玩咪12個鐘差唔多啦。咁但係即係成個過程係冇唞嘅，即係一集可以計埋啊嘛。咁你嗱150公里，咁你平均10幾咁樣，係啊20公里唔夠，咁咪8個鐘淨踩嘅，咁你有4個鐘食飯啊、玩啊、影相啊之類乜都夠啦。就係咁。咁啊，但係即係話成個 group 係每次出發大概有幾多人到咧？10個8個啊，小團隊。唔係我哋其實夠㗎啦。我覺得你太多咧，你又好難去首尾呼應，或者有太多啲有啲長啦，距離有啲長。係啊，同埋20公里可以。同埋你有啲即係可能大家雖然話唔係好熟，你都識㗎嘛。咁你其中有啲咩事，你又要照應下，咩成？咁所以你10個8個咧，你就會清晰啲啊，知根知底啲啊。即係7、8公里有啲長。咁但係其實咧，無論即係喺運動方面啊，其實大家最難嘅一樣嘢咧，即係我呢啲係又插啲花邊新聞啦。其實我嗰日睇個小視頻咧，其實最難嘅咧就係堅持。係冇錯。因為依家嗰個人哋話全國依家嘅嗰啲健身俱樂部連鎖咧，其實就賺呢啲錢嘅啫。係。佢又收到好平嘅喎。佢可能收幾百蚊200、300蚊一個月，又優惠有咩食？但係通常咧又平均咧就全國平均咧就係3次。佢哋就講3次，咁特別係有啲好靚嘅女士啦，咁佢可能有打個卡、影張相啊咁樣，咁啊走啦。咁同埋有啲咧就直頭就，所以咧佢間嘢咧佢逼
不斷會招新會員係嘅。冇錯冇錯。佢咁嘅有啲狗狗係啊，之前999咁其實嗰間嘢可能收萬幾兩萬個會員，咁啊，所以咧一路喺度養住佢。所以咧係做運動咧，其實真係最緊要就係堅持。即係無論其實我自己咧我個人咧，因為我住江邊啊，我有一段時間我因為呢排忙少少啦，其實我係好中意跑步嘅，因為跑步咧其實你又唔需要話即係好長時間，即係我可能喺我度係海印啊嘛。咁我可能去到人民啊，即係時間長啲嗰陣時候就去人民橋啊，咁一個 round 翻嚟。如果再短少少，即係可能有嘢做或者咩情況，就去到海珠。咁一個來回都係半個鐘度啊嘛。如果去到人民咧，就可能一個來回就1個鐘度咯咁樣。咁其實咧，其實你就算你唔好講話半個鐘或者一個鐘啦，其實你最緊要係堅持。即係你就算一日你揼10零20分鐘都好，咁你因為你人嗰個新陳代謝咧，你嗰啲紅血球、白血球咧，其實你係需要運動去釋放、去排泄，因為同你自己好熱出汗咧，同你做運動出汗係兩件事嚟㗎。係冇錯。係啊，所以咧就對於即係話除咗飲食健康之外咧，運動係即係最有效對於一個身體嘅管理，同埋對於人嘅嗰個。做事嗰個堅持啊，其實我覺得係有幫助，因為真係好難話有一樣嘢咧，你係持續咁，但係呢家嗰個單車 group 就冇得閒搞下㗎。冇啦，而家個個都仔細佬婆亂。唔想組織啦，因為比較麻煩組織。啊？點解會咁咧？人少應該唔係容易啲一吹雞咁樣就。即係有風險。哦，即係驚住喺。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唔可以去啲短啲嘅schedule咩？短啲就即係20-30冇癮咯。哦，以前就50-60起步咁啦，海鷗島一個來回都80啦，之前。而家咁你如果20-30公里，咁去到大學城翻嚟都30幾啦。係啊。咁啊冇乜癮咯。問題咁啊少組織啦。即係問題咧，如果係凡係呢啲咁嘅運動咧，你如果係1-2個咧就好 dry 嘅。係冇錯。即係你變咗你難聽講句，你去到食農莊，你點嗌菜啊，大佬？你最起碼7-8個有一圍台咁，係咪先？咁你可以食多啲，睇多啲嘢啊，或者難聽講你喂影相要揾人揸機嘅，大佬係咪先？但係人多就牽涉到個責任問題啦。哦，咁啊係啊，因為呢家吹雞啊，邊個負責？係啊，因為呢家牽涉到因為即係等於好似食飯飲酒一樣啫嘛。即係你同台嗰個攣低咗，咁你其他嗰啲都要負責任噶嘛。依家係踢球一樣。租場俾你嗰個一齊踢嗰啲。依家踢波都係咁樣啊。有係啊。哦。我哋踢業餘都有唔少呢啲例子啊，咁多年。但係可能踢死嘅。可能踢波嗰個範疇會大啲啊。即係話即係嗰個羣體會容易組織啲，會唔會咧？即係因為你群體就會有因為你唔係因為你踢波，你個時間你想上，你因為固定地方啊嘛。你幾點鐘場，或者係譬如你今日我唔得閒，我開下個禮拜再參埋一齊。咁如果係今次嘅時間段啱，咁可能我踢半場有時我又可以走，或者係咩成。但係你戶外運動嘅話咧，就牽涉到你第一個責任啦，好似你話齋有全日啦，仲有一個堅持性。你冇可能踩到去咁遠，你好辛苦或者咩成，你唔咩你搭車翻轉頭噶嘛，係咪先？咁你好搞笑噶嘛呢樣嘢。但係你踢波應該人數係會講啲，因為你依家你睇下你其實依家全廣州市所有嘅無論七人場好大場好，其實依家應該都係好難 book 㗎。市區難啊係，基本都滿嘅。係咯，我見到佢哋都係。去到佛山啊佛山周邊嗰啲都係好悶。係啊，我哋交錢都係一年咁交。係啊。即係依家冇話一個。係啊，佢打個折俾你球場，即係尤其嗰啲熱門球場，咩燕子崗啊、寶崗、洪德嗰啲，你無厘頭咁去插一場，基本上係冇。除非你星期1至5朝早10點到12點啊，嗰啲有時間俾你。你星期唔係即係你閒日嘅夜晚都唔得。唔得。1至5夜晚，星期6日你基本唔使諗。喂，嗰啲真係要基本都係爆。嗰啲都係要財務自由咗之後先至可以踢喎，嗰啲。唔係咁過嚟有會長噶嘛？但係你踢波你好麻煩一樣嘢咧，即係你最少你7人場你都咩啦？係每個人收啦。唔係即係話你有翻上下人嘅基數你先踢得到。有，咁你咁多年嚟你玩開嗰個圈，咁係咁你始終有個會長一吹雞，你咪先你揾7個8個冇啦，揾唔到啊！但係一邊喎講緊係。有啲老細咪交晒先咯，一年冇幾多錢嘅啫，53場，一場幾嚿水幾雞嘢啫嘛，一年啊。
咁係，咁你或者到時再夾翻咁樣咯，係啊或者再交翻錢啦。係啊，或者老細揾啲人翻嚟踢，佢唔需要收你場租㗎，冇所謂嘅。但係依家你哋踢嘅話，你哋係踢5人場多定7人場多啊7人8人。哦，七人八人有分7人8人場。就係年紀大，就係7人場加多個。哦咁，我以為點解要咧？聽佢有個8人場，我真係未聽過。廣州市啲業餘比賽基本上都係咁嘅。哦。公開組呢啲踢7人，其實場地一樣嘅大細。哦。40歲以上嗰啲叫元老組咧，就係踢8人嘅。場地一樣嘅，規則一樣嘅，再加多個。我呢排睇視頻號咧，嗰啲咩喂大佬嗰啲唔係元老組啊，嗰啲係骨灰級嗰啲咩排角啊，咩成嗰啲成仔朋友出。嗰啲係元老啊，嗰啲係咩省港杯啊嘛。係啊。省港杯佢都分2 part 打，一 part 係有女子有男子噶嘛。嗰啲就元老組咯。係啊係啊。就你幾多歲都可以上去。公開組嗰啲就全部後生咯，係啊，嗰啲直情係。咁佢有冇職業組啊？有咪就後生嗰啲咯。哦。咁你彭偉國嗰啲打咪混埋啲女子啊、元老啊，有啲唔止彭偉國咁老啦，有啲60幾、70歲都落去玩啊，嗰啲冇所謂嘅。係啊，咁你嗰啲雲南嗰啲60幾啦，都落去打啦。唔係，但係佢哋好 fit 喎，我睇 fit 都冇得打嘅，同年輕人。咁係，即係我講個即係講個身形啊，keep 得真係好穩正。有胡子君嗰啲好犀利。係啊，唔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咧，我見到即係嗰陣時唔識啊，即係對於個知識文化係比較，我點解？彭少點解好似長期好似營養不良咁？哇！原來即係點解好似成日都唔生肉咁，一味長高嘅咧？咁但係其實依家諗翻轉頭咧，哇！嗰個身形真係超正，因為呢個係應該係相對嚟講係最難保持嘅，因為你牽涉到你平時日常嘅飲食啊，同埋你嘅作息時間啊，因為你知咧依家。吸引嘅嘢好多嘛，得閒又懟杯奶茶咧，好似嗰啲咁樣咧，我哋有小編咁咧，外賣為生嗰啲人咧，就算唔係食外賣都要懟2杯奶茶嗰啲，哇係好難去受到嗰個即係拒絕到個社會嗰個誘惑，因為呢家好多人今日有雞煲啊咩啲食咩，特別你身邊成家立室之後啦，你有時要就翻啲女人啦咁樣。喂，咁但係嗰陣時有一段好長嘅一段時間，你係冇車嘅喎。係啊。你係賣咗，你咪冇。你最早嗰時你有嘅，跟住你賣咗，後尾10幾年。係咯，跟住你依家有翻家庭之後就冇咗車唔得。係啊，又唔方便啦。係啊，其實仲要去得遠。係啊，其實都係為咗小朋友啫。係啊。喂，咁又講翻啲八卦新聞啦。喂，其實你都叫半職業啊？你從事咗咁長時間，你見過最大嘅係咩星啊？咩星啊？即係唔係喺足球方面啊？即係行啦，最大嘅啊！都好大下噶咯喎！係啊，唔係嗰啲係依家粉絲嗰代就唔係好識嘅，即係什麼咩李鐵嗰啲咧，你有冇見過？即係啲冇恒大嗰扎有冇見過？恒大扎冇。太陽神嗰扎咯，應該就係你應該見過嗰扎星嘅。超啦！哦，麥超就識啦，呢個名。呢個識，仲有溫志軍啦。哦，你呢啲大家識啦，即係都係廣州、廣東啲名宿啦。係啊！呢啲電視都。玉華啦。哦，呢個都好粗啦，踢過國家隊，代表中國踢世界盃外圍賽，即係長唔多一回事啊！都係當年嘅頂級㗎啦。其實你睇翻轉頭，後頂級㗎啦。過去咗咁多年，係其實最堅就係佢哋嗰幾屆喎，其實就係。南派嗰陣時。係啊，即係講緊語啊，古廣明啦。唔係，即係話去到個國際層級啊，意思講啊。係啊。當然啦，當年嘅日韓啊，其他嗰啲仲未上嚟啦。但係嗰陣時嗰個實力已經係即係你又可以即係叫板到即係會有一踢啦，唔係叫板到啦。因為嗰陣時好似亞洲一流啊，起碼。係啊，即係起碼係亞洲一流。嗰啲歐洲嗰啲隊啊，嗰啲咩成佢哋過嚟，聽講嗰啲咩漢堡啊，咩成嗰啲都會過嚟做交流啊，咩成噶嘛。係咯。即係睇下我哋有生之年，睇下好似講得好遠噶嘛。我哋雖然而家仲好後生，有冇機會再見到即係國足再出多去一次啦？即係無論個成績係踢到點樣樣，因為始終呢個都係我哋呢幾年嘅願望啦，大家都好關心呢樣嘢啦。即係同埋希望再將嗰個足球嗰熱潮再好似02嗰次再帶翻一次，因為02嗰次之後係成個市場係好咩噶嘛。即係成個行業係變咗係好咩性噶嘛。係啊。咁其實你自己係點睇咧？即係你覺得係
你無論係從政策方面啦，還是即係後台又好，前台又好，你覺得係有冇機會咧？即係因為佢依家已經去到48隊噶嘛，明年係，即係明年係去到48。要到咩咯？30年咯，2030。即係唔係我意思係你48唔知仲會唔會再擴充啦？咁問題但係今次嘅48我哋係冇份噶嘛？係冇啊，26年係冇啊。係咯係咯。下一屆要到30年咯。即係唔係你覺得30嗰屆有冇機會咧？咁好難講喎。但係30我哋已經好大噶咯喎。3年即係4年後啦。係啊4年後即係而家10幾20歲嗰班。有啲問水啊，我睇到。即係再等多4年，即係去到34。係啊。34，我34我哋都仲好後生啫。34我未退休啊。34仲唔退？未，37啊要。8年啦喎。係啊，要37啊，37都未退得啊。因為好似而家國家仲要再加多2-3年，可能中間又要再加係嘛？240啊，可能要。係啊，我哋呢兩個阿小編同埋我哋個拍檔都適當都加咗半年嘅。係啊，都要加。我老婆好似都要加年，我老婆本來都明年。肯定要加啦，咁啊真係。係咯，希望我哋國足可以喺呢個四等我退休之前啦，40之前可以咩成啦。好啦，咁啊運動學嗰方面咧就了解都差唔多啦。咁啊彭少咧就最中意玩嘅2樣運動啦，但係就係一個單車啦，一個跑步啦，唔係一個足球啦，其實都係跑步啦。咁咁依家咧就其實我哋講翻，其實所有嘅無論任何運動都好咧，無論你游水都好咧，都係要堅持嘅。咁咧包括我見到有啲好大年紀嘅咧，佢冬天好凍，無論幾凍，佢哋都係一大早就去游水嘅。咁其實咧就即係管理好自己嘅身形啦。咁你變咗你唔使話中年發福啊。咁你着難聽講，佢哋着件衫都型仔啲，好睇啲啦，係咪先？咁好啦，咁啊佢我哋前半 part 嘅部分咧就講咗運動啦，咁依家咧就講翻職業啦。咁咧職業咧其實有分2種，一個咧就係你有得揀，同埋一個咧你冇得揀。好似我哋啱先講咗啊，我哋其中一個由細玩到大嘅阿華少啦，華少嗰啲係冇得揀啦。咁因為你嗰啲係只能夠接，冇得焗住一定要接㗎啦，嗰啲咁嘅工作。咁啊因為有得揀先至係老闆啊，成日都咁講啊嘛。咁其實當其時其實你幫我太太揀嗰兩隻翡翠龍眼咧，佢今時今日都仲戴住。我唔係啊，佢好中意。咁啊，因為咧第一個除好痛啦，第二個咧佢係即係佢係真係中意。因為當其時咧有兩隻叫叫貴妃。貴妃嘅話咧嗱，但係可能大家唔係好知咩貴妃咧，佢就係橢圓形嘅，即係橢圓形嘅，咁就鵝蛋形咁樣嘅，就女士咧戴喺個手度咧就會顯得會貴氣啲嘅。咁當其時咧我就揀咗兩隻嘅，應該都係零幾年嗰陣時候。咁就一隻咧就係俾我我大佬嘅老婆嘅，即係我阿嫂嘅。咁點知咧佢因為佢骨架太大，佢就入唔到。咁其實已經預大咗嘅，即係個框數已經預大，即係知道佢手大。咁咧就咁後尾佢就帶唔到。咁後尾我老婆又接收埋咁樣，咁變咗佢而家左右手都有。咁啊唔知係咪變咗枷鎖喎？因為佢戴咗左右手之後咧，佢戒咗我之後咧，佢基本上冇做過嘢喎。唔知係咪咁樣嘅原因？所以我而家係好慘，捱得好慘。咁另外一個咧就一隻咧就係好靚仔嘅正裝。其實我阿媽而家仲戴緊嘅，一年4季都戴緊嘅，佢冇停過嘅，都係依家計翻都有成10幾20年㗎啦，10幾年啦，10幾年肯定有，因為零幾嗰陣時候啦。咁啊嗰隻正裝咧正裝咧就比較大啲嘅，因為老人家會比較中意正裝，因為佢以前勞動人民嘅手咧會比較大啊。咁即係我媽咧係戴咗隻正裝嘅。咁有機會咧就我影啲相俾大家睇下啦，即係佢哋依家戴緊嗰啲啊，唔係話我要推銷啲乜嘢賣啲乜嘢。咁其實咧呢個行業當其時你係冇得揀㗎。
都唔係，因為你係家族企業嚟㗎嘛。跟我老豆玩啊，係啊，都係啊。係啊，咁就因為佢嘅事業嚟㗎嘛。嗰陣時又幾好做嘅。唔係咁，我梗係直頭黃金期添啦。係啊，零幾年嗰陣。係啊，零幾年係黃金期添啦。咁其實之後一幾年，其實因為08年咧入咗世貿之後，大家先開始揾到錢。其實一路到一幾年嗰時應該都係好做。唔好做。09年你唔好做嘅原因係因為個渠道唔同咗啦，即係買消費嘅人少咗還是點？但係你市面上係冇少過嘅喎。炒死咗。09年炒死咗。唔係我只係唔係話要捧啲好貴、好奢侈，即係好高質素嗰啲，即係但係你民生嘅消費係都少咩？都少。即係09年就係嗰個，因為08年先入世貿噶嘛。係啊，就係09年嗰個股災。嗱，大陸嘅股災死晒，啲資金冇埞去，所有大資金流晒入嚟玉石市場一炒，即係等於炒茶葉咁。一隊高全部死晒，擊鼓傳花。擊鼓傳花遊戲唔知大家可唔可以理解啊？咁問題我都跟過唔係我都跟你去過你當下嗰邊一兩次啦。咁其實當其時你個市你冇做啫，但係你仲租俾人哋做噶嘛。咁但係個市場都仲仲係車水馬龍。得啦，我哋去嗰陣時候好快已經唔得啦。就係09年之後最多捱咗3年，12年開始全線崩潰。包括而家已經係崩晒。咁但係市面上係當然啦，依家實體店係好難做啦。係啊。但係依家我哋成日碌視頻咧，9時9都仲，但係嗰啲係呃錢嘅。又冇咁陰又唔可能呃，即係好少啦，都已經即係喺依家轉戰網上賣嗰扎。即係嗰陣時09年之前可以講係全民皆兵，即係如火如荼。唔係嗰個年代可能啲錢冇定去啊，啲人揾到錢冇就係咁上下啦。而家已經係，但係嗰陣時房產又啲人又好少啊，將啲錢未炒起。係啊。已經係有苗頭，但係就未去到一個好嘅成咯。可以講係先炒幾年再炒房嘅，房係10幾年開始炒嘅，又就係12年玉器崩盤就去炒樓。咁啊炒樓啊炒到可能基本上啲大家都知啦，應該係20年啦。疫情後開始，而家又崩㗎啦。係啊，唔係爆先，爆係22年爆嘅。20年嗰時啱啱疫情咧，佢嗰陣時有啲人走得切，都有啲人走到。都仲好貴。22年2020到2022啲樓仲係好貴，但係而家開始崩。你阿小編講話23、24開始。之前你話有一個喺度買咗係最高峰係最高嘅價位接咗盤嗰個係幾多錢喎？金魚呢度最高峰呢度可以去到3萬。唔係啊，即係話你啱啱識到嗰個係啊，金魚花園都炒到。我知道啊，死晒啦！嗰個係27,000上咗車係嘛？嗯。哇！依家供啊真係慘啊，負資產啊！加萬幾蚊。我同你講，而家光大花園一期3萬蚊左右有人放出嚟，第一期嗰啲分分鐘仲有價講㗎，3萬去唔到㗎啦已經，因為你已經有翻上。光大花園以前根本上係20年流出嚟嘅，一出就俾人收，一出就俾人收，一有人放。我哋有個就初中同學阿梁生，咪嗰度篤咗3間，佢有一間佢阿媽阿 Michael 啊，梁文斌啊，隔離班，佢一間佢阿媽佢阿爸住，一間佢自己住，一間外父外母住嘛，3間喺嗰度，一二三期都齊啦已經。但係你話真係第一期最早嗰啲，其實到依家已經20年，因為你20幾啦，係啊，廿幾年超過20年。因為咧你去到銀行嘅估值，佢會壓到好低。我知道啊，即係除非你係放貸都唔放幾多俾你啦。係啊，除非你係一炮過嘅啫。依家反而我係中意住嗰啲樓坡時候嗰啲，因為我依家住緊係50幾方，50幾60方，就係以前沙苑嘅嗰啲石米外牆嗰啲。嗰啲最好住。就因為佢係方方正正啊，即係佢實用率係好高。冇錯啦，冇錯。咁依家2房連我哋一個月先至租緊1400-15蚊啫。好大啊！好用，有個好大嘅陽台，我老婆唔知幾中意，所以我哋而家反而中意住舊樓啊！我都係中意住啊，有可能冇錢買新嘅。唔係，佢嗰啲係好平喎，唔使交管理費。係冇咁多嘰哩呱啦嘅。不過話講翻轉頭，佢有安全隱患嘅。實樓兩樓高一層樓啊得2戶4戶。係啊，我嗰度仲有電梯喎。幾好。加裝電梯喎。紅安花園咁啦，我嗰邊嗰啲，而家攞出嚟賣都係2萬蚊鬆啲嘅。
都係廿零賣唔到啊！賣入加裝電梯人哋，加裝電梯唔係都加裝電梯，我哋嗰度都係為到萬幾蚊嘅啫。你嗰啲舊啲，你石米外牆舊啲，係啊，國安花園嗰啲就係呢啲嚟嘅，條形磚外牆嘅，新啲，係90年代尾嘅，仲未夠30年。你石米外牆嗰啲一定係超過30年，係啦，冇錯，一定係超過30年嘅，30幾年㗎啦。反正嗰個中介嗰個朋友就成日叫萬幾啊！你嗰啲係萬幾？四五十萬咯。係啊，兩房廳都係40-50萬。萬幾蚊係。而且就40-50萬有電梯咯已經。但係嗰啲可能真係要一炮過，使唔使咧？唔係可以做貸款，商業同埋可能嗰啲做10年到啦，嗰啲估計。公積金都可以做啊。係，但係我覺得依家有排冧啊！即係我覺得依家係冧乜都冇人啦。因為我哋個仔嗰代都唔需要啦嘛。你唔使你個仔嗰代，而家17年以後嗰啲人口已經係鋭減。咁啊，蕭先生嘅公子拎住4間，咁佢買咩啫？幼兒園倒閉，小學減班咁你諗佢最慘佢拎住3-4間，佢唔生仔啊！咁拎住咁多做咩啫？係咪先？咁佢冇需求噶嘛。到時好多呢啲人出現噶嘛嚇。係啊！咁即係等於好似你個個都人手3-4間咁你。係啊，賣都冇人要。仲要個個都唔生噶嘛？係咪先？咁你好難，我覺得短期內好難去升得到上去。但係我覺得係好事嚟㗎，因為你點解咧？即係唔係話同國家嘅政策背道而馳嘅，而係話你睇下好多西方發達嘅國家咧，佢始終佢都係走咗呢個過程。係，你知唔知啊？即係你日韓嗰啲咧，佢而家唔係又唔係都係少子化㗎嘛。咁但係你係始終你要將嗰個人口你壓縮咗咧，你個工資先會上。你明唔明啊？你冇你等於你1萬，即係1萬個人去爭一個公務員嘅崗位，咁你冇意義噶嘛？即係當然啦，你如果你去到5000去爭都係好困難，咁都好啊，大佬係咪先？即係5000爭一個都係好困難嘅，啱嘅，係咪先？咁所以你變咗你慢慢而且呢條路係人哋西方發達文明國家以前行過噶嘛，你係必經噶嘛。即係你因為人咧，佢受咗高等教育之後咧，因為我哋下一代咧，佢會慢慢會意識到即係自己需要啲乜嘢，而唔係話俾人逼住佢做啲乜嘢嘢。咁佢可能要好似我依家我仔佢玩嘅所有嘢咧，嗰啲 figure 啊，咁佢使佢，但係佢唔肯俾人攞錢嘅，佢就夜晚上班去賺錢，嗰啲幾千蚊一隻。係。咁佢玩親都仲要玩啲貴嘢喎，跟住仲要玩單反喎，大佬。係。哇！你咧，我話最窮嗰啲你玩晒喎，大佬。燒錢嘅嘢係啊。係啊。咁佢咪依家有時差唔多做半年嘢先買到個鏡頭咯，即係萬貴蚊啊咩成。咁但係佢哋呢代人咪全部玩呢啲嘢。攝影、音響、單車。咁你話啲錢去晒呢啲地方，咁你點？即係邊有時間去拍拖啊，或者去識女仔啊，去咩成啊？我哋嗰個年代冇啊嘛，咁佢呢啲，而且呢啲嘢已經用晒你嘅生活嘅錢，咁你喂大佬你識女仔你都要買杯奶茶，行街你睇個電影你都冇錢㗎，佢哋係一有就全部出一炮過，好晒愛咁樣喎，唉真係，但係咧我始終咧就。我因為我依家成日有個點，我之前幾期節目都講過，我意思就係同佢講，即係因為佢始終係細啊，16、17歲，我意思就話你一定要好似阿彭少咁樣，將你嘅興趣能夠轉化部分變成商業，即係佢可以幫你揾到錢。揾錢係，因為你好多 figure，我成日講話你可以拍翻噶嘛。再買翻啲新嘅 model 啊嘛，你唔好淨係儲啊嘛，你淨係儲你間屋要幾大啫？我遲啲會嘅，係咪先？咁你擺上網必你俾翻人哋啊嘛，咁你買又買得貴，咁你有靚價你要放㗎，係咪先？咁但係咧，佢遲啲會嘅，係嗰啲咧就可能唔做好啲，但係你如果你係去到攝影設備嗰啲咧，嗰啲就冇得炒㗎啦，嗰啲你用過你就係折舊，用過就係折舊。就只能夠賣平，咁但係都好啊！咁你咪再轉翻啲新嘅鏡頭、新嘅 model 啊、咩成啊咁樣。咁講翻嗰樣嘢啦。咁其實係你好細個，你讀緊書嗰陣時，你家族就已經開始從事呢樣嘢㗎啦。
唔係，即係嗰個翡翠玉石嗰個。唔係，我老豆都係90年代尾2000年頭先開始去做嘅，即係都係嗰年先興起去做。即係高峰期嗰陣時先去做，但係佢係開始向上嗰陣時嘅市場先去做。問題即係佢入場嗰陣時，佢係咪小白嚟㗎？小白有師傅，哦，都係跟師傅。因為佢呢個師傅咧，以前又係做同佢之前嗰行嘅係做發電機安裝嘅。哦，咁師傅唔做啦，就將呢盤嘢交俾佢，自己走喺度做玉石。好啦，佢做到呢行又覺得冇得做啦，又去跟佢師傅做呢樣嘢。哦，咁都唔係嘅，咁佢經歷咗嗰個黃金期咯，即係話爆發期，咁佢都算嗰樣嘢。都算。咁但係我成日覺得咧，即係玉石翡翠呢啲咧，佢始終係中國嘅文化遺產嚟嘅，即係呢樣嘢係無可適宜，因為全世界我聽你講過啊嘛，全世界其他嗰啲國家係對呢樣嘢冇熱衷噶嘛，因為外國人係中意寶石多啲噶嘛，就係華人。係咯，就係華人。咁問題呢樣嘢咧我之前聽你講過咧，咁佢師傅係非常重要噶嘛。係。咁但係依家係即係因為可能大家唔知道啊，即係你哋平時去玉石翡翠店咧，見到一件嗰啲係叫成品嚟嘅。咁你當初你逼佢翻嚟嗰陣時候咧，佢係一嚿好大嘅原石。係。咁將佢變。有啲大到好誇張，成間鋪咁高咁大嘅都有咁，我就聽你講過。咁但係咧，你從一件咁大嘅物品去變成咁少嘅，你哋平時去飾品店睇到嘅嗰啲咩什麼戒指啊、玉嘴啊咩成咧，佢係經過一個好漫長嘅過程，同埋一個啲好深資歷嘅師傅去將佢雕琢而成。尤其係一啲飾物啦，即係譬如一啲人像啊、觀音啊、嗰啲咧擺件啊、掛件嗰啲咧，佢係需要一啲好深資歷，可能講緊幾十年，一代傳一代嘅師傅咁樣去演變成。咁但係嗰啲師傅已經係慢慢式微嘅咯喎，會唔會咧？係啊，會啊。即係因為你後生嗰代佢係唔中意學呢樣嘢啊嘛。都唔係嘅，同埋市場萎縮，主要就係市場萎縮。但係其實呢樣嘢。係揾到錢㗎嘛，應該講係，因為你越少人做嘅嘢，你係。但係市場萎縮，市場經濟，市場係。咁又係嘅，但係你擺件冇市場嘅都係廢。嗰啲咩船啊咩成嗰啲嘢，應該可能一年都冇幾多個人買翻屋企去供奉啊，去擺啊呢樣嘢啦。唔值錢。咁嗱，咁我哋講咗傳統嘅嘢啦，咁我哋依家再問翻阿彭少一個問題。咁你覺得 AI 會唔會有機會可以代替到我哋呢啲即係已經過去咗受我哋好尊敬嘅啲即係手工師傅咧？即係等於 AI 佢你輸入咗個模式咧，佢會將呢件原石佢自己去即係等於手術啦。你明白？有可能。即係佢代替到個雕工啊？有可能。而家都有嘅自動雕刻。但係而家嘅水平咧，就始終都係比人手要差。你而家係有 AI 自動雕刻，但係你唔會攞件咁貴嘅嘢去搏噶嘛？你明唔明啊？都唔會。你嗰件嘢係都會嘅咩性嚟噶嘛？係咪先？可以，即係話有錯可以糾錯。哦，咁啊。即係話你稍為唔係呢啲我哋唔專業啦，仲可以用人手去修正。哦，係啊，就係咁啊。所以咧，就我覺得未來。即係當然，我而家個仔都其中有個專業都係涉及呢一樣嘢啦。咁佢可能慢慢即係會涉及到我哋嘅生活嘅方方面面。你覺得AI 呢樣嘢會唔會即係會大量咁影響到我哋以後嘅就業啊？會。咁問題係你依家仲係好捲喎，你好多人都仲需要工㗎啦。好似頭先你講，好似美國咁。咁但係你所有嘢都平嘅，就係人工貴。佢咁大個國家得個3億幾人。實貴嘅啲人工係啊，唔係你唔好講美國啦，我姨啊喺東京住啊，喺日本啊，佢屋企門口有個發現咗一個馬蜂窩啊，跟住叫揾人過嚟搞咗佢啊，都使咗成差唔多12萬。日本就即係為到成萬幾蚊人民幣啊！日本就物價都貴啊，因為呢樣嘢你專業性嘅嘢你唔可以自己嚟㗎嘛。係冇錯。咁佢反正就上門幫我哋清佢搞乾淨咗就12萬。
yen 咯，為到萬幾蚊人民幣咯。1萬可能唔使嘅，差唔多1萬啦。可能8,000啦。咁啊，但係如果可能俾着阿爸少你自己攞嘢笠住隊咗佢就算啦。係啊，呢度唔使錢啦，呢度打119，免費。好似係喎，呢度免費。係喎，呢度免費喎。唉，真係好搞笑喎！真係呢樣嘢。咁啊我哋但係你覺得呢個行業之後仲會唔會有佢嘅復甦嘅機會咧？即係翡翠應該冇啊，呢個應該冇啊。而家年青人唔中意。即係2000後嗰代都對呢樣嘢係啊，唔感冒。係啊，冇錯，90都少啦，唔好話2000啦。90可能都仲有少對中國傳統文化都唔喜歡啦，真係。咁係啊！你睇下我哋啲涼茶鋪慢慢。係啊，你話咩書法啊、咩雕刻啊、古董冇人中意啊。係咯，嗰啲咩？你而家睇下收藏啊，屋企啲裝修啲咩紅木家具啲全部拼起晒啦，係貴啊！依然賣得貴，但係冇幾多人會選擇。我自己都唔中意。嗱，我哋嗰個年代我都唔中意。第一阻訂，第二重，第二難清潔。問題我覺得其實酸枝嘅，我覺得坐都唔舒服。係，我唔知舒唔舒服，反正又重又阻訂，又貴。又貴，清潔又難。清潔點解會難咧？你雕嗰啲乜嘢係咪啊？即係你又撩啊！係嗱，呢啲咁一掃搞掂，全部直角平面。咁你何況啲後生年青人啊？咁係啊！你整張雲台啊咩成啊咁樣，咁都其實如果係咁嘅話，都屬於幾悲哀一樣嘢嚟嘅喎，因為佢，但係會唔會因為南方市場咩成咧？北方市場會好啲咧？唔會，更加唔會。北方啲屋企裝修更加冇紅木出現啦，真係少。唔係啊！我講緊係翡翠嗰樣。翡翠都唔知啦咁就。以前我做呢行嗰時咧，因為外省人佢會相對嚟講會咩送禮啊？嗱，以前我做呢行嗰陣時咧，據我所知咧，最大嘅去處都係北方市場。唔係，第一就京圈，即係達官貴人同埋啲富豪。係啊！我聽你嗰時講過台灣。咁就引致到福建、潮汕，因為近台灣啊嘛，同埋佢哋親戚多啊嘛。就都係流去呢啲地方嘅啫，其他地方包括廣東都好少嘅。廣東我做嘅多，但係就唔係消費嘅。廣東去向都係京圈同台灣。但係呢樣嘢出到口嘅咩？出到點解出唔到啊？咁我哋一樣入口翻嚟啫嘛，緬甸點解出唔到啫？一樣出到。咁依家如果咁嘅經濟環境之後，已經冇咗當年你哋成扎人走過必食啊嗰啲噶咯喎。冇啦，有就有啦，可能一年一兩次咁啦。以前我哋1個月1兩次。哦，係啊。咁所以依家佢哋你哋唔過去買，其他國家啲人又唔買，咁佢哋冇生意做。緬甸都唔掂啊而家。所以咪變咗飛機員咯。係啊，走曬啦緬甸啲華人都。以前我哋一去到緬甸，全部廣東人嚟嘅。佢哋做咩咧？係我聽你講。飲食。係啊。最叻㗎，全部廣東嘅，啲師傅去晒嗰度。唔係，依家其實東南亞嗰啲國家都係啦，我發覺，即係都係都係啲過去就尤其係啊，尤其沿海咯。係啦，福建兩港嘅最多。係啊，嘅華人會比較多咯。咁我哋全世界都係華人。係咯，我哋會到時專門揾一集去講下嗰個關於移民嘅問題啦。咁因為珠三角啊，即係因為我哋可能有啲 fans 有啲內地嘅 fans 唔知，因為珠三角咧差唔多家家戶戶都有親戚或者朋友係海外啊。咁尤其我係男家女家都多嘅。係啊係啊。即係我媽嗰邊同埋我爸嗰邊嗰啲全部都係海外，因為呢個係應該講都成幾百年嚟嘅移民文化，即係唔係我哋呢一代。係早幾代去到民國時期。廣東肯定最多咧。兩廣唔係福建廣東係最多。係福建都多冇錯。係啊係。福建廣東。但係福建嗰邊嗰啲好中意去美國好多啲喎。廣東都好多。係啊係啊係。去美國永遠係最多人嘅。係啊，唔知點解喎？即係無論你經濟即係好與唔好嘅時候，咩時間都係永遠係最多人去嘅。係啊係啊，唔使講㗎。加拿大就少啲嘅喎，都可能凍少少啊。可能係啦，美國、澳洲我身邊最多就呢兩個。
咁樣好啦，咁嗱，咁我哋今日就講咗兩個話題啦，一個就翡翠啦，咁啊大家就且行且珍惜啦。嗱，我哋聽到阿彭少講，可能以後連文化遺產都唔係直接，可能呢個行業都冇咗，因為我哋依家啲小朋友都唔中意呢樣嘢。係啊，唔中意。咁啊冇，咁啊大家即係如果有機會可以買一兩件啦，或者即係我哋氹下老婆啊，氹下啲小朋友有咩食，即係或者攞嚟做收藏啦，咪可能以後連呢樣嘢都冇埋啦。咁我哋另外一個議題就講咗運動啦，咁樣啦。咁啊今日咧就好多謝我哋彭少啦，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先嚟到呢度先啦。咁我哋到時或者我哋再揾翻啲重量級嘅嘉賓啊，咁我哋再同大家分享啲工作啊、生活日常嘅細節嘅嘢啦。咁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喂，小編，拜拜。